同新抱相處，做對呢3件事，佢反而會尊重你。你冇聽錯，係尊重，唔係怕你，唔係敷衍你，唔係當你係舊家具咁擺喺度供奉，係打從心底對你有個服字。呢個服字千金難買，萬銀難求，係幾多奶奶成世人跪求都求唔到嘅一粒仙丹。你求到你下半世就有尊嚴，你求唔到你下半世就係一條地底泥，任人踐踏，仲要係自己鋪張席等人踩上嚟嗰隻。你話我誇張？你夜晚捫心自問，你係咪成日覺得自己喺個仔屋企連工人都不如？工人有糧出，你係貼錢買難受；工人有家放，你係年終無憂俾人嫌；工人做錯嘢，最多俾人話2句，你冇做錯嘢，一樣要俾人黑面。仲要加多句，阿媽你唔明言啦，你唔憤氣，你唔憤氣就啱啦，因為你一直用錯方法，你一直以為你對人好，人哋就會對你好，你呢啲唔係善良，係戇居。新抱呢個物種，唔係你10月懷胎生出嚟嘅，佢對你無血緣嘅包袱，無童年嘅記憶，你對佢好係應該嘅，你對佢唔好，佢記你一世，你對佢太好，佢反而懷疑你係咪有陰謀。係咪想收買佢？係咪想控制佢？你越做多啲，越錯多啲，你越理多啲，越乞人憎多啲。你唯一嘅出路係做對以下3件事，唔係3件好事，係3件狠事。對係狠，對自己狠，唔係對佢狠。你對自己狠得落，佢先會對你另眼相看。第一件事，由今日開始，將自己當成你仔屋企嘅住客，而唔係主人。你聽清楚，係住客。仲要係租平房嘅住客，唔係星級酒店嘅貴賓。你係住客，你就自動自覺，間房閂埋就係你嘅世界，出到廳就係人哋嘅地頭。你去人哋地頭就要識做，就要守規矩，就要睇人面色。你話間屋我有份，俾首期裝修我有出錢，喂，你俾咗就係人哋錢仔女，你俾錢仔女時係你心甘情願，唔係你買入場券。你以為出咗錢就係股東？可以投票，可以否決。你發夢啦！你出錢嗰陣，法律上叫饋贈，饋贈完你就係無牙老虎。人哋門一鎖，你連門口都入唔到。你想有尊嚴擔住喺度，第一個心態就係將自己當成住客。住客有乜嘢特徵？唔該，自己嘅碗自己洗，唔好人哋放喺洗碗盤等工人洗。你係工人咩？你係住客。你食完嘢即刻洗反乾淨，連水漬都要抹乾。唔好留一啲痕跡，你嘅衫褲自己洗、自己晾、自己摺，唔好丟入人哋嘅污衣籃。你嘅垃圾桶自己倒，唔好等新抱幫你清。你啲老泥人哋見到都想嘔。你朝早起身，如果人哋2公婆未起身，你嘅腳步聲要好似做賊咁細聲，唔好恰住對拖鞋啪啪聲，嘈醒全屋人。人哋嘅廚房用之前問一聲，我想煮個麵，方便嗎？人哋話方便，你先好入去。煮完抹到個灶頭立立令，好似從來冇人用過咁。人哋個雪櫃唔好立亂開，更唔好將自己啲隔夜碗塞滿人哋個雪櫃。你啲隔夜碗唔係全家寶，係細菌溫床。人哋聽個電視唔好亂咁轉台，人哋睇緊韓劇，你無啦啦轉去粵語殘片，你係咪想開戰？你想睇電視？入房用自己嗰部，戴住耳機自娛自樂。你係住客就要識得隱形，成日喺廳度棟篤企，眼光光望住人哋2公婆，人哋想攬下都唔得，想講句貼心話都要就住你。你喺度空氣都凝住。你最好嘅位置係你間房，你間房係你嘅堡壘。你將間房佈置到鬼咁舒服，有齊晒你嘅嘢，收音機、書本、茶壺、零食、珍藏嘅鹹相。如果你有，閂埋門你就係皇帝。新抱叫你食飯，你先出嚟，食完幫手執下台，記住係幫手，唔係主力。然後閃翻入房，你千祈唔好坐喺廳度點評佢哋嘅生活，唔好多嘴問今晚食乜文，聽日去邊度，你個袋買咗幾多錢。你係住客，住客無權過問房東嘅私生活。你做得到呢個住客心態，你新抱即時鬆一口氣，佢覺得你識做，你知機，你唔係一個負累，而係一個隱形嘅存在。佢開始唔會避你，唔會一見到你就皺眉頭。呢個時候尊重嘅種子先至會埋落去。你諗下，
如果你屋企有個遠房親戚嚟長住，佢反客為主，當正自己係大老爺，你會唔會尊重佢？你會想掟佢出街？同樣道理，新抱先係呢個屋企嘅女主人，你只係一個過客，一個寄居蟹。你認清楚自己嘅位置，你先至有資格講尊重。你愈要面子，愈要擺主人款，愈要話事，你就愈無面子，愈似個小丑。你放低身段，心甘命抵做住客，你反而贏得一個知所進退嘅好評。呢一步係基礎，你做唔到之後兩件事你都唔使諗，因為你連入場資格都冇。好，第二件事更狠，由今日開始對你個仔唔好理，唔好幫，唔好錫，你聽住係對你個親生骨肉都要咁樣做。你唔係發神經，你係曲線救國。你諗下，新抱最憎你乜嘢？最憎你成日企喺你個仔嗰邊，最憎你哋兩母子打孖上，最憎你成日覺得你個仔係個需要你照顧嘅 BB。你越錫你個仔，越幫你個仔，越幫你個仔講好話，新抱就越憎你。佢會覺得你哋係一個聯盟，一個排擠佢個聯盟。你幫個仔洗件衫，新抱覺得你嫌佢洗唔乾淨；你幫個仔煮碗麵，新抱覺得你話佢唔識照顧老公。你個仔同新抱嗌交，你走出來扮和事佬。就算你表面話你個仔唔啱，你心底裏面都覺得係新抱唔夠溫柔，你個仔先會發脾氣。你呢啲小動作，新抱全部睇穿，佢唔出聲，但係佢個心就同你結多條冰。你要新抱尊重你，你要做嘅反而係同你個仔割席，對係心理上嘅割席，情感上嘅斷絕。你要明確咁傳遞一個信息，你而家係佢老公，唔係我個仔。你由聽日開始，你個仔放工翻嚟，攤喺梳化玩手機，你唔好再好似以前咁斟茶遞水、切生果，問佢攰唔攰，你由得佢，佢未食飯，新抱會理，佢件衫嚼晒，新抱會燙，佢黑口黑面，新抱會問，你千祈唔好插手，你一插手就係落新抱面。你要將照顧你個仔嘅責任完完整整，一乾二淨咁交俾佢老婆。你唔單止唔好幫，仲要適時啖踩你個仔一腳。當然唔係叫你同新抱一齊鬧佢，而係用一種事不關己嘅態度。例如食飯嗰陣，你個仔話啲蝦鹹，你以前實會打圓場，係咩？我覺得幾好味啊！或者幫新抱開脱，可能今日啲鹽平，你呢啲係好心做壞事，你應該點做？你應該冷冷地望你個仔一眼，然後話下咪自己斟杯水，你無手無腳咩？嫌三嫌四，人哋煮俾你食，仲要就你口味，你咁樣講，表面係鬧你個仔，實際係幫新抱出頭。新抱聽喺耳裏，個心即時舒服晒，佢會覺得你呢個奶奶係明事理嘅，係企喺公義嗰邊，而唔係盲撐自己個仔。再例如，你個仔成日掛住打機，唔陪新抱去街。你以前可能會你唔好成日掛住打機啦，陪下老婆啦。呢啲話新抱聽到覺得你係為佢好，但係亦都覺得你係一種干涉。你應該點？你應該當住新抱面同你個仔講：你咁大個人仲成日打機，我係你老婆，我一早同你離婚，你老婆忍得你，算你執到。講完你就行開，唔好理佢哋嘅反應。你咁樣做，你新抱會覺得你係佢嘅盟友，而唔係敵人。佢會同你個仔私下講，你阿媽其實都幾明白事理，佢都話你唔啱。你個仔可能會頂頸，但係佢心底裏面會開始覺得你唔再係嗰個只會溺愛佢嘅阿媽，而係一個客觀嘅長輩。呢個形象嘅轉變至關重要。你由盲撐個仔嘅煩人奶奶，變成幫理不幫親嘅瀟灑阿媽，呢個轉型會令你新抱對你肅然起敬，因為你做咗一樣佢完全估唔到嘅嘢，你主動斬斷咗嗰條令佢感到窒息嘅母子臍帶。呢條臍帶係幾多婚姻破裂嘅元兇，你親手剪咗佢，你新抱仲唔當正你係神咁拜？當然做呢件事要拿捏得好，你唔係真係要同你個仔斷絕關係，而係喺新抱面前刻意製造一種你哋先係一夥，我係局外人嘅距離感。你唔好再同你個仔有太多嘅眼神交流、秘密對話、專屬默契。你甚至要減少同你個仔獨處嘅時間。
你愈係疏遠你個仔，你新抱愈覺得你無威脅，愈覺得你大方。你話咁樣做我個心好唔舒服，我個仔會唔會唔理我？戇居，你個仔永遠係你個仔，血濃於水，佢唔會因為你唔幫佢斟茶遞水就唔認你。反而如果你逼到佢要做孝子同好老公之間做選擇，佢分分鐘會揀老婆，因為你時日無多，老婆陪佢成世，你主動退出呢個競爭，你反而贏晒。你唔單止贏咗新抱嘅尊重，仲贏返你個仔嘅感激，因為佢唔使再做夾心餅。呢招叫以退為進，係兵法嘅最高境界。你能夠對自己個仔狠心，唔再當他係你嘅附屬品，唔再當他係你嘅情感寄託，你先至真正成為一個獨立有尊嚴嘅老人家。一個獨立有尊嚴嘅老人家先至值得人尊重。如果你做到以上兩點，你已經由過街老鼠晉升為住喺客房嗰個幾有禮貌嘅阿婆，但係要達至尊重呢個層次，你仲要做第三件事，而呢件事直頭係反人性嘅，係要你將自己嘅嘴縫埋，將自己嘅心挖出嚟。第三件事就係對人哋嘅仔女唔好理，唔好問，唔好教，你聽清楚係人哋嘅仔女，即係你個孫。你點解覺得你個孫係你個孫？因為佢係你個仔生嘅，佢有你嘅 DNA。錯，大錯特錯。喺新抱嘅世界裏面，個孫係佢嘅，係佢同佢老公嘅，唔係你個奶奶嘅。你只係一個血緣上嘅祖輩，而唔係養育上嘅話事人。呢個主權問題係所有婆媳大戰嘅火藥桶。你諗下，你以前湊大你個仔幾咁辛苦，幾咁有心得，你當然覺得自己有資格、有能力、有義務去教個孫。你見個孫食飯周身喐，你就用你嗰套唔食就打嘅方法。你見個孫3歲未識串字，你就用你嗰套贏在射精前嘅催谷法。你見個孫有啲傷風咳，你就用你嗰套桂枝湯金銀花嘅獨門秘方。你呢啲行為喺新抱眼中唔係愛心，係侵略。你每一句我當年係咁樣教你老公嘅，都係一支針，吉入新抱個心度。因為你係暗示佢唔識教，暗示佢嘅方法唔及你，暗示佢唔係一個稱職嘅阿媽。你試下角色對調，如果有個外人成日對你點教你個仔指手畫腳，你會唔會發癲？你會唔會想即刻趕佢走？同樣道理，你而家就係嗰個外人，你要新抱尊重你。你要做嘅係對個孫完全唔好理，個孫喺廳度喊到拆天，新抱手忙腳亂，你個心囉囉攣，好想出房幫手，千祈唔好。你閂埋門，戴住耳塞，繼續睇你嘅書。你行出去只會令情況更混亂。你諗下，你行出去，你個孫見到你喊得仲大聲，新抱覺得你係嚟睇佢點樣出醜，佢個心即時火滾。你忍心唔理，由佢哋自己搞掂。你新抱搞掂咗之後，會覺得好彩阿媽冇出嚟，唔係實亂上加亂，佢反而會感激你嘅克制。個孫要食飯，你唔好多手去餵，人哋阿媽餵佢，可能餵到成地都係。你睇見眼火爆，你覺得如果俾你餵10分鐘搞掂，你叻，你醒，你巴閉，你收聲。人哋餵得慢係人哋嘅事，人哋個孫唔食係人哋嘅事。你唔好理你食你自己嗰份，食完就閃。你新抱如果開口問你阿媽，你當年點餵佢老豆，你呢個時候先至可以講，但係要輕描淡寫，用我以前好似係咁嘅口吻，千祈唔好用你應該嘅口吻。講完要補多句，不過每個小朋友都唔同，你嘅方法可能更適合佢。你要主動承認佢嘅方法係主流，你嘅方法係過時。你越係謙虛，越係話自己唔識嘢，你新抱越覺得你識嘢，呢啲叫反差。個孫要報興趣班，新抱報咗個1年4萬蚊嘅幼兒 CEO 領袖訓練營，你覺得係笨係白痴？你個心諗4萬蚊，我教你個孫打算盤、寫毛筆字好過啦。你千祈唔好講出口，你唔單止唔好反對，仲要讚好。哇，聽起來好犀利喎！而家啲細路真係幸福喎。你話我虛偽，對，就係要虛偽。呢種虛偽係維係家庭和諧嘅潤滑油。你真心覺得佢哋嘅教育方法係垃圾，關你乜事？你嘅任務係喺佢哋嘅屋檐下安然度過餘生，而唔係培育下一代愛迪生。個孫未來變成點，係佢父母嘅責任。
唔係你嘅責任。你嘅責任已經喺幾十年前完成咗，你仔養大咗，你功成身退之後嘅嘢一概與你無關。你越唔理個孫，你新抱越放心將個孫交俾你，因為你唔會亂嚟。你諗下，如果你係一個成日自作主張嘅奶奶，新抱點會放心俾你個單獨帶孫？佢驚你帶個孫去拜黃大仙，驚你餵個孫食人哋俾嘅糖，驚你同個孫講新抱嘅壞話。你將自己變成一部餵食機器同陪玩機器人，完全跟從新抱設定嘅程序，唔好加插自己嘅程式碼。個孫同你講：嫲嫲，媽咪話呢樣唔食得，你應該即刻答係㗎，媽咪講得啱，唔好食，而唔係偷偷地塞俾佢，然後話唔好話俾媽咪知。你呢啲係陷個孫於不義，係教佢講大話，係破壞緊新抱嘅管教權威。你同新抱爭個孫嘅心係最愚蠢嘅行為。你贏咗個孫嘅歡心，輸咗新抱嘅尊重，值得咩？個孫大個咗，一定會黐翻佢阿媽。到時你只係一個過氣嘅老嘢。你嘅主動放棄競爭，完全臣服於新抱嘅育兒方針，你新抱就會將你由競爭對手嘅名單入面剔除。佢開始覺得你呢個奶奶原來真係好開通，好易話為，唔會搞亂黨。有陣時佢兩公婆想睇場戲，想有啲私人空間，佢哋反而會主動問你：阿媽，你聽日得唔得閒幫我睇住個孫幾個鐘呀？呢個時候你係受寵若驚，你係守得雲開見月明。你點樣得到呢個權利？係因為你之前嘅唔好理同唔好問，你贏得咗佢哋嘅絕對信任。你到嗰陣先至可以喺佢哋授權嘅範圍入面同個孫玩，享受下弄孫為樂。但係你一等到佢哋翻嚟，你要即刻交返個孫出嚟，仲要主動報告佢今日好乖，食咗半碗粥，飲咗水，冇喊過，要好似護士交更咁，清清楚楚，唔好邀功，唔好話佢淨係黐我唔黐你。呢啲説話係斷自己後路。呢三件事講就易，做落就難，因為每一件都係要你同你嘅天性、你嘅價值觀、你嘅習慣打對台。你要放低嘅係你嘅控制欲、你嘅存在感、你嘅情感需求。你話咁樣做人有乜意思？乜都唔理，乜都唔講，咪成個廢人咁。你問得呢句説話，證明你仲未醒。你晚年嘅幸福係建基於你係一個有用嘅廢人，而唔係一個乞人憎嘅能人。你越表現得能幹，越表現得勞苦功高，越表現得你乜都識，你就越乞人憎。你試下做呢三件事，做足3個月，你睇下你個新抱塊面係咪冇咁閪？你睇下佢叫你阿媽嗰陣係咪多咗一啲溫度？你睇下你生日嗰陣佢會唔會主動話出去食飯慶祝？呢啲改變比你喺度怨天怨地自怨自艾來得更實在。你唔需要佢當你係親媽，你只需要佢當你係一個值得尊敬嘅長輩。呢個尊敬唔係因為你係佢老公嘅阿媽，而係因為你嘅行為、你嘅智慧、你嘅克制值得佢尊敬。你要明白，新抱無義務愛你，佢愛你係 bonus， 佢唔愛你係正常。但係你做到呢3件事，佢至少會尊重你，因為你尊重咗佢作為呢個家嘅女主人嘅地位，因為你尊重咗佢作為你孫嘅阿媽嘅權威，因為你尊重咗佢同你個仔嘅婚姻關係。尊重係相互嘅，你唔俾人尊重，人哋點尊重你？你成日擺住奶奶嘅款，高高在上，想人尊重。你發緊夢，你彎低身，將自己放喺最低嘅位置，人哋反而會扶起你。因為人性就係咁犯賤，你越唔爭，人哋越想俾你；你越爭，人哋越唔想俾你。仲有呢3件事，表面上係為咗討好新抱，實際上係釋放緊你自己。你諗深一層，你唔理咁多嘢，係咪多咗好多時間，多咗好多精神？你將呢啲時間同精神全部用嚟對自己好，你去學嘢，去耍太極，去行山，去返啲老朋友飲茶，去睇戲，去唱粵曲，去短途旅行，甚至去溝下啲伯爺公。如果你係獨身，你將個重心完全放返喺自己身上，你咁樣做，你嘅人生先至開始有反光彩。你嘅光彩會吸引人，包括你新抱
當一個奶奶有自己嘅生活圈子，有自己嘅興趣愛好，唔會成日黏住個仔，唔會成日對住個孫流口水，佢嘅魅力就會出翻嚟。你新抱反而會好奇，咦，奶奶好似唔同咗，係佢最近玩緊乜？佢會同你打開話題，會同你分享佢嘅嘢，因為佢覺得你同佢係平等嘅個體，而唔係一個依附喺佢哋身上嘅寄生蟲。呢個境界就係由住客變成友好鄰居。你由一個嗰個成日喺房度嘅奶奶變成我奶奶好鬼犀利，識玩股票，雖然輸多贏少，又會跳社交舞，佢會同佢啲朋友講起嚟，語氣入面會帶住一啲驚訝同欣賞，呢啲就係尊重嘅最高境界。你唔單止唔係負累，你仲係一個寶藏老人，雖然可能只係偽寶藏，但至少唔係炸彈。所以你今日返去，第一件事，將你個房門口掛個牌，寫住請勿打擾，然後開始你的住客生活。第二件事，同你個仔講，你以後凍餓唔關我事，你老婆啦，睇下佢哋兩公婆有無會心微笑。第三件事，見到個孫淨係笑，淨係讚，好靚仔，好聰明，千祈唔好出手，唔好出口術。你做到呢三件，你睇下你嘅血壓會唔會降，你睇下你個心會唔會寬，你睇下你個新抱會唔會有一日主動斟杯茶俾你，然後講一句阿媽多謝你，呢句說話比你個仔講100句我愛你都更值錢。因為喺呢個時代，新抱嘅一句多謝係你人生最後嘅一枚勳章，證明你唔單止係一個成功嘅阿媽，更加係一個智慧嘅長輩，一個值得人尊重嘅老人家。就係咁簡單，亦都係咁殘酷。你做得到，你就係人生贏家；你做唔到，你就繼續喺度自怨自艾，做你嘅怨婦。揀邊條路你自己決定。我已經將秘訣講晒俾你聽，之後嘅做法靠你自己。千祈唔好同我講我盡力，盡力係冇用嘅。你要做到係要狠心，對自己狠心，先至可以對人放心，最後你先至會開心。呢個就係同新抱相處嘅終極哲學，亦係你晚年自救嘅唯一出路。